大家好啊！我係聖匯商鋪 game 創辦人李根希，今日咧就講呢個商鋪戶外廣告點賺錢啊！呢個嘅戶外廣告牌，我哋揾咗兩位嘅專家啦，就阿 Steven 同埋阿 Ken 啊。Hello Evan 你好，多謝你邀請。UMB 呢個聯合媒體營造啊！如果大家不知不覺嘅時候，你行過條街咧，好多廣告版咧，原來都係佢哋做。不如你簡單介紹下你先啦，係做邊方面啊？好啊，我係Steven 啦，咁聯合媒體營造嘅創辦人啦。咁呢位係我 partner 阿 Ken 啦。咁我哋咧其實係做起廣告牌嘅業務啦，同埋我哋有出租廣告牌嘅。咁亦都會幫助業主可能話有啲 existing 嘅廣告牌，去幫佢哋進行維修啊等等嘅業務嘅。阿 Ken 有冇？partner 啦，總之係啦 partner 啦，要講都講晒啦，呢個係你就係呢個註冊嘅建築師嚟嘅，建築師 registered architect 咁啊，係咪？係啦，所以咧咁變咗好多時即係合唔合規啊，真係去實踐執行嘅時候咧，咁阿 Ken 會更加清楚啦。好，我哋而家企咗喺邊度咧？就係呢個銅鑼灣波斯富街同埋呢個銅鑼灣廣場呢一邊啦。咁我哋今日咧有4個 L 啊，我同大家去講下喎。4個 L 嘅時候，先講下個 location， 有廣告牌； 2 legality 講呢個合法性啦；地點之餘合法性講呢個 leverage 嘅時候，點樣能夠有個槓桿效應啊，同埋 longevity 即係整體上嘅時候點樣可以持續性咧？我唔係專家，咁啊聽下 Steven 去講。但係最緊要嘅時候嚟去就係業主，你有咩嘅着數？你要投資幾錢？係回報幾多？你整塊廣告牌嘅時候，能夠可以增值你嘅物業，增值你嘅商鋪啦，同埋當然商戶嘅層面嘅時候咧，想落廣告嘅時候收費點計法啦，係嘛？喂，不如講下我哋而家有冇啲睇下實質例子先？好啊，嗱咁啊。頭先 Evan 講啦，我哋最重要咧就係 location 啦，因為廣告牌其實都係地產嘅一種啦。咁所以咧，位置咧，我哋今日揀咗喺波斯富街呢度咧，其實係一個 showcase， 話俾你聽，呢咩叫一個好嘅位置嘅。咁我哋見到咧呢度係一個嘅十字路口位啦。咁其實人流咧就會從呢一度天橋喺時代廣場咧會引過嚟呢一度嘅。咁同埋由灣仔嘅人流咧，亦都會行過去 Sogo 嗰度啦。咁所以其實咧，人流嚟講咧，呢度已經係一個 good flow 噶啦。咁再加上咧，呢度係一個十字路口位，你見到啲人咧會喺呢一度停頓嘅。咁所以啲人停頓嗰時候咧，先會望到啲廣告。因為如果啲人可能就咁直行直過啊，其實你擺個廣告喺度都冇 impression。係啦。咁所以亦都解釋到點解大家見到就係話呢一個位置特別多廣告牌啦。咁有啲就係業主做喺度嘅大嘅廣告牌啦，有啲亦都係啲商戶啦。咁我亦都有個例子就係可能話呢一個細細地嘅 OK 嘅餐廳個廣告牌啦。咁其實佢嗰個位置咧就唔係開喺大街嘅，係開喺後邊細街嘅。咁但係佢擺個廣告喺度咧，就可以引流啲人去 notice 到佢嘅餐廳，然之後入去佢細街嗰個鋪位啦。嗱係啦。咁攞一個實質嘅例子啦，我就當啦，而家我睇到呢邊啦，咁行過少少嚟傾啦。咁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企下就企死咗。呢個位置嘅時候就睇到有個喜記，咁呢個嘅辣蟹咁樣啦。咁點啊？從個業主嘅層面，我當啦，而家我係呢棟大廈個業主啦，或者個業主個立案法團都好嘅時候啦。咁係咪我相信都要投資啲錢先至能夠可以起個廣告版噶嘛？同埋從個商戶嘅層面，類似呢啲嘅廣告又點收費？可唔可以解釋多啲啊？嗱，因為點解好咧？我哋同個業主合作嘅模式咧，都會根據嗰個地點咧嘅優質程度而改變嘅。咁好似呢一個位啦，我哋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優質嘅嘅位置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同法團傾嗰時候咧，法團咧係唔需要出錢嘅，都係我哋去出資嘅啫。就你哋出錢啦，我哋去UMB 出錢嘅，冇錯啦，我哋出錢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俾翻一個分成俾佢哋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好着數咯，錢又唔使拎出嚟，你純粹就俾個分成佢。咁因為都要無本生利咯，佢咪出嚟啊嘛，佢拎個業權出嚟。咁都要啲業主眼光獨到咧，先買到呢一個位置，咁呢個係優質位置，所以其實佢所攞到嘅回報係佢值得嘅。係啊，明白。咁當然啦，如果可能話有啲位置我哋覺得可能會爭咁少少喎，又或者可能話佢要搭救上方面，可能話要做大少少嘅位置啊，又可能要做 LED 啊，咁可能話就投資大啲嗰時候，我哋就會另外再傾，就要求業主去投資啦。明白。嗱，講實質啲嘅例子，因為始終今日咧，我諗好多嘅業主喺度睇住，或者商戶都喺度。假設啦，我真係有個位置可以擺個廣告牌喺度，我覺得前面人流唔錯啦，咁樣。咁從個業主層面投資幾錢？類似呢，唔一定係呢一塊啦，類似咁樣
你預投資幾錢，或者你要拎錢出嚟幾錢係點計法啊？嗱，咁我可能或者收幾錢回報幾錢？我呢一度攞一個 example 啦，嗱，因為咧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佢嗰個做法就簡單啲啦，因為佢都只係做咗燈，佢冇 structure 啦，咁所以其實由頭到尾個投資額，你預係within 20萬內嘅啫，20萬內係啦，咁但係貼塊貼紙喺上面嘅啫喎，其實好似係啊係啊，咁但係其實佢呢度咧平均每月租大約係2萬蚊以上左右嘅。嗱，唔計我問我好傻啊，咁貼塊嘢喺度點解要抌20萬咧？因為佢個 location 咧咁啱對正住一個好嘅位置，即係天橋一落嚟就會望到佢。係啊，咁佢呢個係佢唯一嘅位置。咁所以其實咧，佢嗰個講嗰個租值啦，係 determine 佢嗰個 exposure 有幾好，而唔係佢嗰個 production cost 有幾高。係咁，好似呢啲位嗱，即係業主如果真係想將呢個位變成廣告牌嘅，就如果佢業主拎錢出嚟，只要拎20萬到啦，係嘛？係咪業主拎20萬啊？要睇下個做法，因為咧我哋如果係你哋嘅就你哋投資20萬啊嘛，係啊，就睇個情況係點樣啦。係啦，咁因為有唔同做法嘅，因為我哋可以望一望嗰一邊啦，係啦 ，OK， 咁嗰度咧係咪嗰咧？係咪嗰？你見到咧就係佢哋係做晒架啊，做晒燈啊。咁佢呢個係真係確實有個 structure 喺度咧，咁其實個成本就可能會再高少少啦，就可能係30至50萬左右。咁當然啦，我哋未去實質去開啲圖則去睇佢實質嘅複雜性啊咁樣。咁呢個係一個粗略嘅估計咁樣咯。嗱，咁所以我當啦，原來呢個樓上個鋪嘅時候，其實而家應該個業主就係耀才證券葉茂林啦。咁啊，樓上呢個鋪，咁假設我而家就話，呢度咧，我想做呢個戶外廣告喎。咁你覺得呢個位咁睇落去人流 OK 啊，又會停頓喺度啦。咁呢度做個戶外廣告咧，我要從個業主層面，咁葉茂林而家嚟揾你啦，佢要投資幾錢先做到呢個廣告位咧？呢個位啊，每一塊位，阿 Ken 嚟俾。我諗大概咧會，因為而家其實個已經係咯，點計法啫？我諗呢個位如果真係入正職去做30至50萬度啦。30到50萬咗，係啦，就入正職去做，咁就真係可以門口就一辣咁啊，變咗有廣告嘅效應喺度。冇錯，咁可以做得當咧，就用你一個 best 嘅 guess 啊。咁但係業主個回報又點計咧？我抌咗30到50萬出嚟啦，咁業主又租到幾錢咧？呢啲冇位咧又。咁我諗咧呢個就視乎咧唔同嘅 season 咧去做唔同嘅客啦。OK，咁呢一度咧，我覺得 most likely 咧可能都會做翻一啲可能係要長線少少嘅。咁我哋嗰個租務咧就係。我哋一陣可能睇一啲 location 咧，如果係短暫啲咧，佢短暫係會高好多 according to season。咁但係如果你一做長嘅話咧，其實嗰個租rent per month 咧就一定要平啲嘅。就會平啲。咁如果我當可能話呢一度租曬嘅話，我俾個波 park 啦，例如大約可能10萬至15萬，如果全部租得出嘅話，咁但係當然啦，佢呢度咧有少少嘅瑕疵嘅，就係咧可能因為佢要就翻佢起個則啦，咁因為佢成塊係。佢切咗4塊嘛，變相就少咗少少嘅連貫性。明白啦。咁如果可能話，如果一個大塊啲嘅話咧，咁就會有利佢出租多啲。喂，如果咁計法，對業主都好着數喎。當投資30到50萬，當佢50萬啦，每個月收成10萬蚊個廣告費。你啱啱講，因為我講計錯數。唔係，因為點解好咧？我哋都要考慮咧，要 depends on 佢係咪真係全部租出晒啦？因為當租出晒啦，係啦，會有空檔期啦，係啊。咁所以其實咧，你話而家個經濟差少少嘅情況之下咧，有機會可能個空檔期都會長少少。所以點解我哋都周街見到就係話，都有好多廣告牌空咗喺度。空咗喺度。但係一般如果租得出嘅話，咁計法其實業主基本上都1年內回本㗎咯，係咪咧？如果做到嘅，其實如果做到嘅，咁當然吉咗冇辦法啦。我哋通常咧，如果你話波拍計嘅話咧，我覺得我哋會保守2年內回本啦。我哋希望可以2年到回本，係啦，保守啲。咁就當我係呢個鋪頭嘅業主，我哋揸好多鋪啦。咁當假設揾你去做，咁你覺得計掂數嘅話，咁可能我隨便講啦，我投資呢個嘅30萬，投資40萬，咁啊總之大概呢30-40萬嘅時候，2年內都能，如果租得出啦，咁2年內都能夠回到本啦。咁同埋當然會對個物業嚟講都會有所升值啦。絕對啦，係啊，因為有租金收入喺度。係啊，明白。咁啱啱你又講起 location，而家我哋知道喺呢個銅鑼灣呢個 location 都好啦。咁啱啱你又講緊 legality， 你有冇 legality 即係講緊合法性係點樣樣？可唔可以解釋下？唔講太多啲technical 嘢啦。咁我哋通常咧，如果可能話有業主有興趣嘅，咁約我哋見面嗰時候咧，我哋如果你初步望落去個位有 potential 嘅話咧，我哋都會幫個業主咧去做啲 due diligence 嘅。係啊。咁嗰個例子就可能話我哋最基本要睇下規劃處上嗰方面。佢規劃嗰個地係咪可以做到商業用途啊？係啊，跟住之後可能話賣地條款入邊有冇限制啊？跟住之後可能話大廈公契有冇任何限制啊？咁我哋跟住之後同埋再加上咁阿 Ken 啦，佢會望一望從 BD 例嘅方面，佢起嗰時候大約可以點樣起？係啊，係啦。咁跟住之後
做咗起呢一方面嘅 due diligence 之後咧，咁當然啦，就要睇下嗰個位有冇一個market 嘅 potential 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攞住呢個位去問唔同嘅，即係我哋都有合作嘅 marketing agency 啊，去問你個位覺得係點樣啊？去計一句，去做一個 projection， 睇下，咦係咪真係會有機會做得出？係啊，明白。咁樣有啲位嘅話咧，我哋都會 take 一個 risk 嘅，可能話佢係比較二線少少嘅位，佢唔係完全冇 market value 嚇，佢係即係只係冇咁穩定嘅啫，可能要好撞客嘅。咁我哋可能都會投資嘅，但係變相可能話去到呢啲位嗰時候，個業主要投資就會多少少咯，即係佢會 take 多少少風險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個位好靚嘅，咁我哋就會願意 take 多啲風險去投資啦。總之咧，意思就係呢啲煩嘢嘅時候咧，你唔係好肯定就揾阿 Steven 或者揾阿 Ken 啦，個電話號碼打咗喺度噶啦，61419878同埋呢個569688889咁揾阿 Ken 啦，咁就即係係啦。但係我想問下先，有好多其實我當啦，我就咁企喺度，我就咁望住啦，我就咁望住呢個莎莎嘅廣告牌，我隨便講啦，對莎莎，咁係咪咁合唔合法？點解唔？如果當合法又好，唔合法又點解唔起大啲咧？咁我係點從個業主層面有咩考慮嘅因素咧？我唔代表呢間合唔合法啦，但係咁望落去嘅時候，咁我起到有咁大都咁大啦。咁我都唔清楚佢當時點解要起，但係屋宇署係有啲限制喺度嘅。係啊，咁佢唔會俾你落到咁，同埋嗰個結構啦。咁你起得越大，其實相對造價又會貴好多，係啦，咁我諗商家都會去衡量，喂，我係咪要有需要俾咁多錢做到咁大咧？定還是其實而家呢個莎莎喺呢條街度呈現啊，其實已經好足夠咧，對於個推廣。咁其實係呢個 balance。係啊，咁所以變咗，總之我從個業主層面都係揾你哋就研究下最大嘅可以整到幾大，但係當然要睇翻個回報啦，因為個成本高咗嘅時候，又係咪真係租得出嗰度嘅人流係咪真係咁旺啦？能夠睇得到。咁我再補充少少啦，即係頭先你話莎莎呢個位咧，咁你起唔同嘅廣告牌咧，就有唔同嘅作用嘅。咁好似呢個廣告牌咧，就淨係 for 個 shop 係一個 directional sign，但係嗰個位咁嘅 size 嘅話咧，其實就好難租出去俾其他嘅客戶或者廣告商落廣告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可能話有啲業主可能佢覺得自己好有 potential， 但係的確會受到個 size 嘅限制，影響到我哋會即係我哋點樣去 determine 會唔會有 external source of income 咯？係啊，明白啊。嗱，咁啱啱一路講咗喺個業主嘅層面啦，咁平均嚟講，業主要整個戶外廣告牌，會唔會大概係要投資幾錢度㗎？都係預咗幾十萬啦，抑或有冇係大概有冇呢個 figure 咧？呢個呢個就要視乎個業主想起嗰個位啊，OK，嘅個位置啦，同埋佢想起幾大 ，OK，細嘅話咧，其實基本啊，你唔過400尺嘅小型工程都可以。咁但係你話唔係，我要起大啲喎，好大幅牆喺度喎，咁就可能需要入到呢個 A&A 啦，即係加建及改動啦。係啊，咁就複雜好多啦。你講起小型工程啦，我哋橫掂企到你呢個位行嗰次，我見到一紮嘅招牌喺度啊嚇。係。咁可能你又同大家解釋下，我唔知你哋熟唔熟啦。呢支招牌點知道合法唔合法？去翻 legality 嗰樣嘢咯，合法唔合法係小型工程啊，定係入 A&A 啊，定點樣？可唔可以影呢紮招牌先？嗱呢度啦，我哋而家企咗喺呢個銅鑼灣 Sogo 後面。咁呢個駱克道啦，咁見到啦，阿片仔癀又好，521嘅生活百貨又好，成人用品店又好嘅時候，咁呢紮招牌，咁我可唔可以就咁總之就懟過上去啊？抑或又要揾你哋係點樣去研究咧？其實都係正確嚟講咧，係要入職做嘅。咁呢個咁嘅 size 咧，嗱，因為我真係唔清楚，我要查。究竟合唔合法我都唔知啊。咁但係一般嚟講係咯，咁個程序。小型工程基本都可以做得到嘅。因為佢唔係好大啫嘛，你見佢。係 OK。可唔可以解釋俾大家觀眾咧？小型工程同埋入正呢個 A&A 嘅時候，A&A 就 stand for 咩 ？Alternation and addition 啊嘛。係啦，咁就係有咩嘅分別㗎？嗱小型工程咧，小型工程嘅出現咧，其實就因為你見過都市啦，有好多入正職屋宇署嘅 record plan 以外嘅加建物，例如冷氣架，OK。咁其實都會衍生好多喺建造同埋清拆過程咧，其實都會衍生好多危險出嚟嘅。咁你話唔係喎，我裝個冷氣都要入 A&A， 唔係啩？咁所以咧，政府咧就推出咗一個叫小型工程，去簡化呢啲咁微細嘅改動啦。OK， 一個簡易嘅入職程序，咁就可以政府亦都可以用一個相關嘅建築條例去控制翻呢啲咁嘅小型改動嘅 quality。OK， 保障翻大家嘅安全嘅啫。咁你話唔係喎，個 size 真係要大到入 A&A 嘅，咁就真係好似傳統入職咁啦。首先要請則師啦，要 AP 去簽名入
我唔講咁多 technical 嘢啦，總之就係入職去屋宇署，咁屋宇署係要批職，你又要攞 consent 去開工報完工，跟住屋宇署仲要過嚟收樓，OK， 咁啊變咗成個入職程序會貴好多，同埋會耐好多咯。係啊，咁唔計講埋，咁大概幾錢咧？講緊，因為大家聽完一大輪嘢，最 concern 就係幾錢先？有小型工程起個咁嘅招牌起幾錢啦？又或者係入做正 A&A 又入職又搞一大輪嘢嘅時候，屋宇署審批嘅時候又要幾錢咧？如果質啊，it depends on 個 size。OK， 咁譬如講緊呢啲可能都係小型工程做得到。呢啲係好似呢啲啦，係啦，小型工程做得到㗎啦，係嘛 ？OK。係啊，我呢啲我相信係唔過50萬嘅嘢嚟嘅。係啊，係啦，呢啲係呢啲。咁但係你話一去到 A&A 層面要做到咁大件嘢咧，係呢啲過百萬嘅投資嚟。不過咧，啱啱就Stephen都講起咧，通常呢啲咧就係自己個品牌嘅一個廣告牌嚟嘅啫，即係叫做 directional sign 俾人哋知道我哋喺度嘅啫。但係真係如果幫人哋賣廣告就好少係呢啲咁嘅位嘅，就個面積就要大好多啦。大啲啦，係啦。咁其實如果可能話一個位啦，其實我咁啱呢個位。嗱呢個位上邊，正宗泰國按摩呢個位置。正宗泰國按摩上邊咁啱呢個，佢而家做緊裝修。其實呢個係一個廣告牌嚟嘅，係啦。咁如果咧你話去到呢個 size 咧，我冇記錯係應該係6米乘5米。咁去到呢個 size 咧就可以向外做啦，即係對外去做啦。就對外招攬嘅嗰啲嘅商戶啦，喺度做啦。係啦，對上係一個醫美客戶嚟嘅，係啦，都係銅鑼灣喺度附近開鋪咁樣。係啦，嗱，我又問價錢啦，即係個業主最 concern 嘅就係，咁我當啦呢棟樓我 own 嘅，咁上面咧我想起個咁嘅廣告板喺度，又大概幾錢度咧？又係咪入正 A&A 做啊？大概幾錢度啊？投資幾多？當然啦，我又會諗緊回報幾多咧？我有咩着數咧？大概有冇？嗱，我講個回報先啦，因為如果咧你話呢一個位咧而家租出去咧，你預大約2至3萬左右，2-3萬蚊度。係啦，因為點解好咧？佢呢一個位咧，雖然係有一個好嘅人流啦，啲人會向住 Sogo 嗰邊行啦，OK。但係因為呢個係 on the sideway， 唔係好似頭先中間去停頓咁樣啦。係。咁所以個 exposure 喺度，但係你話嗰個大家望到啦後面啦。係啦，個 exposure length 嘅話咧，就要睇下好 depends on 個廣告做得有幾 attractive 啦。明白。係啦。咁所以啦，咁嗱，所以租就講緊可能2-3萬啦，仲要租得出啦嚇。係。咁但係投資啦，又投資幾錢咧？所以我成日都問你投資回報幾多？你業主就係想着數啫。呢個起，我記得我哋之前都大概業主嗱，我係業主啦，我抌幾錢出嚟咧？或者揾你又抌幾錢出嚟咧？3至50萬。係嘛？又係3至50萬。係。嗱，咁係咪我有講錯話俾我知道啊？咁所以我從個業主層面就投資3至50萬啦，或者你哋可能你哋覺得 OK 嘅就你哋去投啦。係。但通常就係行，我知道坊間就行一個分成咁樣嘅，好似。係。咁啊當啦，原來有廣告收入咧，可能業主袋一半，你袋一半。但係如果你出錢嘅，咁啊梗係你袋多啲啦。我出錢嘅，可能我袋多啲。當然有睇個位置啦。啱唔啱？我唔知有冇講錯。其實唔單止係分成嘅，即係某一啲業主咧，佢可能話我想要穩定少少嘅 cash flow。係啦，咁可唔可以交一個底租俾我哋？就交俾你啦，係底租啦。咁如果可能話，如果佢要求底租嘅，咁當然我哋可能話，即係對於我哋嚟講，我哋 take on 咗一個 cash flow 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可能話分成嗰方面就會傾一傾啦，咁都要 depend 曬業主嘅意願啦。係啦，又或者有啲合作方式就可能話 ，OK， 就算分成嘅情況之下，咁有時佢都會擔心，你冇理由1蚊租咗出去，我就分5毫子咁樣噶嘛。咁可能話就算分成嗰方面都會有一個 minimum requirement， 可能最少要分幾多錢俾我嘅。係啦，咁所以。就即係會有好多唔同模式咯。所以聽落嗱，各位業主啊，咁都聽到都幾着數。點解咧？嗱，30-50萬啦，就當攞個中間位啦，40萬啦。咁啊呢個位嘅時候，當每個月租2萬都好啦，當租2萬蚊嘅時候，當分成咧一人一半啦。係。咁即係話業主袋多1萬蚊。係。咁啊，即係大概咧就40個月到嘅叫做回本啦，大概啦，大概啦，一個 roughly 當然要睇翻個租幾錢啦，同埋投資幾錢啦。咁但係之後回咗本，咁大塊牌就永遠喺度㗎咯喎。咁係咪基本上係咪入成30-40個月後或者2年後，有好多時你哋通常做開大概2年到就回到本啊嘛。係。咁但係塊板就永遠喺度，永遠喺度，黐住棟大廈就永遠喺度。會唔會話到咗幾時嘅時候就要拆翻落嚟？有冇咁嘅限制咧？因為其實已經係永遠同對個物業嚟講都增咗值㗎咯，基本上係嘛？冇㗎，基本上你可以一路喺度㗎啦。係咯。係啊，除非佢開始有啲結構上嘅跌落嚟啊，或者各樣。如果唔係，佢一路都係合法性嘅存在㗎啦。因為諗下，我哋繼續行啦。因為諗下幾着數喎。因為咧好多時買物業嘅時候都係講回報啊嘛。咁回報嘅時候個租值下面個商戶啦，就再加埋戶外嘅廣告牌。咁啊，所以咁個馬上呢數回報高嘅，咁個
物業就馬上值錢好多啦嘛。哦，係啊，呢個係呢個物業平面面積以外嘅合法收入嚟嘅。因為現實地你就咁買呢棟大廈，我隨便講啦，呢棟大廈可能喺呢個位置，我當5000萬啦 ，which 肯定唔止啦，但係當一棟大廈5000萬啦喺香港。咁樣整塊廣告板嘅話，起碼一定個價值唔係5050萬咯，我覺得係一定已經係升值咗多咗個5000嗰50萬，譬如你拎出嚟嘅錢咯會。咁啊，同埋學你所講啦，因為入正職之後可以擺好耐啦，同埋其實佢個保養咧都係好即係唔貴嘅。OK，即係當然啦，佢保養啦係啦，佢有啲保養就係話，因為始終個廣告牌喺外邊日曬雨淋啦，咁都會可能會有啲生鏽嘅情況出現啊。咁所以你都只係可能揾翻我哋一啲專業人士去幫你去做翻啲保養啦。跟住之後，如果你有需要嘅，可以揾我哋可以上去跟住做翻一個 security check 啦，即係安唔安全啦。咁又即係可能話有時即係麻煩少少嘅，的確因為個上面啲燈咧要拉線噶嘛。係啊。咁我哋都會試過一啲狀況，就係可能話個燈箱跳掣啊，有啲線有啲可能俾老鼠咬斷啊。咁佢可能呢一啲佢要做少少保養咯。不過你話整體嚟講就唔係好似你即係淨係買間樓咁樣，可能話要流水大裝咁樣就冇呢樣嘢發生啦。係啊係啊。好啊，嗱，啱啱咧你又講起，我哋而家 so far 講咗 location 啦、legality 啦、leverage、longevity， 可唔可以稍微解釋一下係咩意思啊？好啊。如果你話 leverage 嚟講嘅話咧，因為戶外廣告咧，對於啲客嚟講咧，都會有分我要做一啲短期嘅 campaign，定係一啲長線嘅 branding 嘅。咁我哋咁啱去嚟到呢一個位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一望使唔使幫你揸車啊？我幫你揸住啊！你講得好辛苦啊！係，可以望一望呢一個位啦。輕鬆啲，你揸住，我又要睇機去揸住呢個。係啦。咁咧，因為佢呢一度咧有一個有好多好幾塊嘅廣告牌啊。呢度，揸陣啦，我就講下條嘢。好，我哋可以望到啦。望望。1、2、3，跟住呢度有4、5，係啦。係啦，係點樣樣咁？咁有一個 concentration of 廣告牌啦。係。OK。咁所以其實咧，如果可能話，如果有客戶我突然間要有一個比較大少少嘅 marketing budget，做一個 campaign，我要打起一個 brand 嘅。舉個例子，好似香港某男團嘅 idol 咁樣。OK。咁佢一買晒呢一度全部嘅，係啊，咁佢就有一個震撼力啦。咁啊咁啱喺佢出邊呢一度咧，的確係有個位置係俾啲人可以喺度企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嗰時候都只係做咗一次啫嘛，買一次啫嘛。咁但係已經係印入咗人哋個腦入邊，打起咗呢一個idol 嗰個 brand 喺度啦。咁呢個就係用佢 leverage 呢個 location 去做到呢樣嘢嘅。係啦，就係佢有 high concentration， 同埋佢有位可以俾人企。明白。係啦。咁 longevity 咧係咩意思咧 ？longevity 咧就係頭先我講咗短啦。係啊。咁其實咧有啲嘅嘢咧係做長嘅。咁如果你話長嘅，我哋可以行前少少。舉個例子。今日咧原來係6/4，唔怪得知咁多藍帽子。我哋喺正維園側邊喎，而家係。係啦。OK， 咁好奇怪點解咁多藍帽子啊？突然間醒起6/4咁又係。好，嗱喺前邊左邊個角落頭嗰度咧，行過少少先。趁而家講緊咧，咁行去個角落頭啦。而家整體上戶外廣告市場係增長緊啦、萎縮緊啦，因為整體經濟都難做啊，因為係個情況係點啊？的確係有少少調節嘅，因為我哋始終都係根據香港嘅經濟而去嘅波動而喐動噶嘛。咁近排經濟差咗 ，marketing budget 係即係都會縮緊咗少少嘅。係啦。OK， 好。哎呀，咁啱搭咗棚，但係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咁其實咧呢一個位咧，就係某藥廠嘅廣告啦。OK，咁因為藥廠咧，其實佢都係好講求啲人對佢嗰個品牌嘅信心同埋信任啦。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廣告咧，就係長期擺喺度嘅。咁就 keep 住等人哋睇個品牌就馬百良啦，唔計係啦，唔計講埋咁 OK 啦，係啦。咁所以其實都要好 depends on 即係如果客戶想做廣告，要 depends on 佢個 brand， 究竟佢係想要短期打出某一啲嘅新嘅 product 啊，定係我要長期建立一個信任咧，就好視乎佢個 marketing strategy 嘅。明白。嗱，可唔可以同你嘅你未必有呢個數字咧？當你嘅 best estimate 啊，當我長期想帶住呢個馬百良嘅牌喺度，大概幾錢到嘅個月？嗱，如果你話呢個位嘅話咧，
叫價啦，當係叫價 ，OK，正常咧係應該20至30萬嘅一個月一個月一塊，正常 OK。但係當然啦，我哋見到佢係攞多過一塊嘅 ，OK。同埋咧，佢攞呢個位都其實係轉角位都靚啦 ，OK。但係因為佢攞得夠長嘅話咧，咁你話私底下傾到幾多咧？我估啫，係啦，我諗 around 10萬蚊啦，10萬蚊到每個月係啦，就喺邊帶2塊加埋定係2塊加埋？我諗10零啦，10零萬啦，係啦，10零。因為經濟差而家，你知係啦，冇錯啦，係啊。銅鑼灣鋪租都跌7成啊，跌8成啊。我相信廣告版嘅時候面價還面價，通常背後另一回事啦。都係啊，因為我哋都個 fluctuation 都大嘅個 rent。係啊，咁講法做業主嘅層面真係幾着數喎！你諗下呢棟大廈個業主啊〜嗱，住宅我諗唔係太值錢啦，咁但係咧睇翻佢有好多塊廣告板喺度，咁係咪咁點啊？如果我當係呢棟大廈，我係個業主啦，我覺得喂，你知喺市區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大廈附近人流都好多噶嘛，咁可以點啊？我未必係個大業主，或者我純粹係一個小業主，但係都有個業主立案法團喺度啊，我都想交少啲管理費啊，交少啲維修費啊，可以幫補下，咁我哋應該點做？係咪就揾你啦？不如 call 口價啦，咁就係睇下可唔可以戶外動幾塊嘅廣告板喺度係嘛？嗱，如果你話咧，通常嘅程序咧就係我假設我同業主立案法團傾啦，咁我當呢棟大廈啦，業主立案法團揾你傾啦，我當呢一棟啦，咁我哋都係一開始咧就幫佢做咗 due diligence 同埋做咗 marketing 嘅 analysis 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會咧俾一個 offer 佢嘅，就可能話佢哋出幾多錢，或者我哋出幾多錢，分成幾多，咁佢哋傾完之後咧，可能話佢哋會有3個方案，即係我哋有3個我哋接受到嘅方案，係啦。然之後咧，佢哋就會去業主立案法團嗰個大會嗰度咧，即係佢會接受業主大會，就去投票，睇下會點一邊個方案咁樣咯。係啦。咁如果點咗嗰個方案嘅，咁我哋就會開始落手落腳做啦。我明，我隨便亂噏講錯嘅話俾我知。我當啦，如果我係呢棟大廈嘅業主立案法團啊，咁啊，我小業主又好，大業主又好，立委會主席都好嘅時候咧，最翻呢度嘈，過翻呢邊啦。咁咧嗱。咁所以咧，我揾你咧就話個目的，咁我揾你啦。咁咧可能你俾幾個方案啦，咁當其中一個方案怎望落去啦。我話原來側邊呢度咧可以起啲戶外廣告板喎，中間一塊，側邊2塊，咁啊上面又懟多2塊。咁啊總之總投資金額我隨便講啦，我總投資金額100萬咁啦。100萬，咁啊另外有個阿 Stephen 有個 Ken 咁好添喎，佢哋咧分分鐘，因為佢覺得呢度咧 traffic 一流啊，哇人流又多，車流又多，咁佢哋直頭投資埋落嚟添喎，佢哋出錢100萬，咁啊甚至乎佢哋投資咗之後咧，佢哋招租埋就分成，可能分成4成俾我啦，因為佢出錢啊嘛，咁我每個月嘅時候咧，我當啦，原來每個月呢度廣告費係收到20萬，分到4成俾我，即係每個月我袋多8萬蚊，係咪？係咪大概數就係咁計啦 ？Exactly 就係你咁樣計，就係咁計啦。咁當然啦，可能我係業主立案法團就話唔得，我唔要6-4分帳。我要5分帳咁啊！我唔要你6我4，我哋5，咪大家傾咯。係啦，又或者可能話喂，你哋唔使你哋出錢啦，我自己出錢啦。咁我自己出錢嘅時候咧，但係我情願分多啲，因為長遠我覺得長遠我嘅收入會好啲啦。咁又咪大家傾咯，都係。冇錯。總之就係點樣乜嘢點樣邊個出錢出幾錢之後嘅分成。就總之揾你哋去傾啦，係啦，又或者可能話我哋有啲調節嘅機制啦，即係累進制啦。因為對於我哋嚟講最 concern 咧，其實係頭嗰幾年回本嘅啫，係啦。因為始終頭嗰幾年啱啱做咗唔 guarantee 有客噶嘛，即係可能話我哋覺得有客同真係去到嗰一刻實際市場有冇客上係兩樣嘢嚟嘅。咁所以有時可能話我哋都會同啲業主傾就話我哋頭嗰幾年我哋分多少少，但係 over the years 就慢慢褪翻個 share 俾你，就你哋之後就分多啲。咁對於我哋嚟講，大家都有數，因為我一開頭嘅風險都對沖咗啦。咁但係之後又業主長線都可以收到一個更好嘅租金回報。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係on the table 去傾啦，都係大家去傾啦。係啦。咁但係嗱，我就咁望落去啦。雖然啊，我想望落當我而家有2個嘅廣告牌棟咗喺上面，我業主立案法團又好，我住喺即係我 own 呢度大業主冇所謂，但係其實幾滋擾佢側邊嗰啲住客，因為喺正側邊唔係光係咁曬住佢啊，佢可能又會影響佢嘅氣流啊，咁係咪嗰啲小業主咁點 handle 嘅？嗱，去到呢個位咧，我哋就要交翻俾法團去傾啦，因為始終法團係代表晒所有業主噶嘛，咁如果你哋即係。suppose 你哋冚掂，即係投咗票，有一個整體嘅共識嘅，咁我有啱嚟嘅，咁去到呢個處理，即係個別業主嘅意願嘅話咧，咁我都係要交翻俾法團。係啊，呢啲係好麻煩啊，佢自己諗掂佢啦。總之就係個大廈整體業主立案法團話 OK 啦，去做啦，咁你又同佢去傾，咁啊點樣投資幾錢啊？佢投定你投啊？分成嘅方案係點樣計法啊？咁同埋嗱，so far嚟講，我哋講嗰啲嘢都係可能話投資額比較大啦，因為咧一起廣告牌咧。你點樣？你入 minor work 又好，入 A&A 又好，都算入職噶嘛，係咪先？咁其實都 involve 好多 professional fee 啊，同埋好多嘅 construction cost 啊。
咁你話有冇啲Steven 再慳成本啲而有高回報嘅？其實都有嘅，就好似呢一度啦，佢銅鑼灣地帶嗰度啦，舉個例子咁樣啦，佢有啲玻璃啦。咁其實因為開始落毛雨好啊，我哋可以過嚟呢邊。有個底係啊，有個釘底。好啊，舉個例子係啦。咁因為咧，今日天氣好舒服啊，因為我驚講得太耐咧，我驚個電話會過熱啊。知點解我唔敢講太耐？但係而家唔會過熱啊，因為日頭有時太熱啦，香港。係啊，你繼續講下。咁我舉個例子啫，就可能話有啲大廈外牆 ，OK， 或者好似呢個商場咁樣啦，佢有啲玻璃啦 ，OK。咁其實玻璃都可以做戶外廣告嘅，咁我哋可以去貼一啲嘅窿貼啦，我哋叫係啦，窿貼或者實色貼咁樣。咁其實貼咗上去之後咧，唔會影響入邊嗰啲人望出嚟，但係外邊望入去個廣告嗰啲咧，係會睇到係實色嘅，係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對於業主嚟講就係最慳成本啦，因為我貼張 stickers 其實冇任何嘅 structure， 唔需要任何入則嘅可言啦。咁但係我哋賣嗰個位置其實係賣嗰個廣告嘅 exposure value 啫嘛。咁樣就係最低成本最高效益。但係大約咧，從個業主層面，呢啲個廣告位又賣到幾錢㗎？通常都如果就咁貼個 sticker 咁啊，喺玻璃上面當呢個位置啦，望上去咁啊。呢個位置望上去，我諗啊，我俾個好 conservative 啦。大約啦，我諗最基本6萬蚊起步，係嘛？6萬蚊起步。但係要幾大塊咧？個貼紙嘅話？咁呢個都大啦。我諗呢一度係10米乘5米，10米乘5米度啦，係啊，咁就6萬蚊左右啦，大概6萬蚊左右，睇經濟情況係點啦，係啦。嗱，我最後啦，阿Steven，因為多謝一路問你好多問題，我成日都諗唔明嘅，好似我當呢塊廣告板喎，咁啊華為呢一度啦嚇，咁啊當然呢塊廣告板好值錢啦嚇，咁呢塊廣告板用你嘅 best estimate， 你覺得係要投資幾錢，回報幾錢啊？呢個 best estimate 嘅感覺，如果當我係呢棟大廈嘅業主，同埋咧，我成日就諗唔明咩就係下面嗰2-3層嘅業主唔係好慘咯，因為俾人原本咧就好開揚嘅，依家就 block 住晒，咁又點辦咧？我先要由個業主立案法團自己諗掂佢啦嚇。咁其實都好難諗掂㗎，因為下面嗰2-3層業主難㗎。但係不如從個投資層面先，從個業主你覺得感覺，喂，我真係啦，起個咁大塊板要大概幾錢度㗎？或者回報係點樣計法？大概一個 rough estimate 啫。咁大幅咧就應該需要去到 A&A 嘅。係。咁我估真係估出嚟嘅啫嚇。估啦，大概咧。我估都要成，我估都要200萬到嘅呢度。就呢一塊200萬，但係比起成棟大廈億聲個價值，其實200萬好細數字嘅。同埋呢個廣告牌嘅收入咧都唔會話好低。係啊，係啦。咁其實你嘅 best estimate 真係覺得每個月幾錢到啊？呢條位哇，呢個好難過咧。呢個嗱呢個知道，即係大家都唔識㗎，大家都係亂咁估。因為我明㗎，即係面價係咁，底價係咁，但係大概咧真係每個月今時今日你覺得幾錢到咧？呢個咧 depends on season。OK， 但係我保守估計咧，我諗50至到100係有嘅。depends on 每個月嗰一個月，每個月50至100，分分鐘有嘅，分分鐘有嘅。因為投資200萬好少啫喎，咁就真係嗱咁，所以但係咧，因為呢一個位咧，一定只係某一啲好大型嘅公司先會食得起，係啦。咁同埋呢個位佢的確係夠遠啲嘅。咁就頭先你講翻咧，可能話喂下邊嗰3層嘅業主咧點算咧？我冇記錯嘅話咧。以前可能話下邊咧佢係有做網吧嘅，我而家有個租係有網吧嚟嘅，咁佢本身就唔需要有窗啦，咁同埋去到呢啲位嗰時候咧，就有可能靠業主立案法團同佢哋去傾啦，同埋或者單一業主咯，係啦，或者單一業主係啦，或者同個法團去傾，就係話我而家起呢個嘢會遮到你㗎啦，但係可能話喂我會 compensate 翻你嘅，點樣補償翻？冇錯啦，咁都係傾啦。咁真係講真睇邊個嘅啫，我係業主嘅，你補償我冇所謂啦，因為我租出去啊嘛。係啊，我住喺度嗰個租客咧，我梗係唔中意啦。咁但係呢個係商客嚟㗎嘛，我覺得係啊。同埋呢啲我估呢個真係單一業權嘅時候，咁啊容易搞好多。係啦，冇錯啦，係啊。好啦，講到呢度，大家有冇啲咩特別嘅補充先？同大家嘅業主朋友又好，商戶朋友又好，希望能夠可以即係戶外廣告去增值，能夠增加收入嘅時候，會唔會憑你經歷最大嘅陷阱啦？會唔會真係最大客人舐嘅地方會喺邊一度啊？分享一下。咁變咗就真係揾你哋嘅時候，希望唔好舐到呢啲嘢咧。如果你話最大嘅陷阱咧，即係我哋見過啊，就係話幫佢哋入職去做，OK， 但係原來咧最尾咧係冇員到工嘅，即係冇去屋宇署報員工嘅。係咁，所以變相就係嗰個業主都好尷尬，因為佢嗰個位就處於喺一個即係 limbo 啦，OK，因為
佢又唔係完全合法，又唔完全非法咁樣，咁所以就唔係好識得點樣處理啦。咁所以我嘅建議就係最好都係一開頭正正經經。係啦，就揾正經嘅公司，揾下呢個嘅 UMB， 從一個最好，即係因為呢個係長遠嚟嘅媒體營造，係啦，呢個係長遠嚟講嘅，咁啊大家冇任何心理壓力嘅之下，收租收得開心啲啦。同埋最終咧一個最大揾你嘅原因嘅時候，因為有阿 Ken 嘅存在喺度啊嘛，Ken 就係呢個 register 嘅 architect， 咁佢變咗上樣嘢都叫做正統正規啦，去做呢個非常之重要啦。即係呢個就一個最大嘅陷阱，過往你發覺經歷到嘅。係啦，通常都係legal嘅問題啫，legal嘅問題比較多。好啊，最後啦，咁同人客講下點解要揾你哋啊？最後，因為我哋所做嘅嘢咧，一定係合則合例合法啦，係咪？因為我哋持牌人士，我哋都唔會亂咁嚟啦。咁同埋咧，我哋都係好願意去俾業主一啲，即係我哋唔會去吝嗇嘅，幫你去做晒free 嘅 consultation analysis 係啦。咁啊最緊要大家去 explore 嗰啲合適嘅位置去做生意嘅啫。好，咁我聽你講之後咧，其實我揸住好多鋪啊，我哋有啲一支支啦，我哋即刻揾你。我都發覺有好多地方啦，我哋都冇做到，冇增值到。之前我都冇諗起，而家今日識咗你，聽你講完嘅時候咧，更加要揾你去報下價先了解。原來個回報都好快喎，其實真係2-3年內都能夠搞到回到本之餘嘅時候，個物業係整體上又增值咗好多嘛。係㗎。即係好啦。大家而家做物業嘅個都難做噶啦，咁增加收入嘅時候咧，大家記住啊，揾阿 Steven，揾阿 Ken 啊，報下價，又睇下點樣能夠可以真係投資少少錢又好，佢哋投資到嘅時候咧，能夠2-3年內回到本之餘，咁個物業咧就升值啦。好，多謝你先，好，拜拜。